Hello，大家好，又到咗新手學呢頻道嘅時間啦。今日咧會帶大家嚟到深圳頤南站呢度啦，試一試一間人氣爆燈嘅炭烤肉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帶大家入去睇下啦。大家請支持五部曲訂閱、撳 like、睇廣告、Facebook、Instagram、Twitter share，仲記得留翻個靚言啊！呢一間嘅烤肉店呢，就叫做深順炭烤肉，咁就位置呢，就喺頤南站嘅。頤南站點樣去嘅呢？頤南站咧就其實喺華強北隔離嘅啫，咁喺3個口岸啦都可以嚟到呢個嘅頤南站嘅。咁我就選擇咗咧由蓮塘口岸啦，咁坐2號線就嚟呢個嘅頤南站咧會比較方便啲啦。到達咗頤南站之後咧，就會喺 C 出口離開。離開咗之後咧，就過一條嘅馬路咧，就過對面。咁啊，大家要小心啲車啦。過到對面之後咧，就轉右，一路直去咧，咁就會見到呢一間嘅深順炭烤肉噶啦。今日咧就係星期六下晝5點鐘左右啦，你見到都未到食飯時間咧，門口已經坐滿晒人啦。咁呢間嘅深順炭烤肉咧，嗰個嘅名氣都幾大嘅喎。咁好啦，咁啊事不宜遲，咁我哋入去試下睇下啦。大家可以喺屋企出門口之前呢，用大眾點評或者美團啦攞定位先，之後就過關嚟到呢間餐廳呢，又大約等半個鐘左右。如果唔係你過咗關之後呢，先攞位或者係現場攞位呢，你有排等啊。咁啊睇等位嘅期間呢，突然聽到有一啲嘅強勁嘅音樂喎。原來呢，要喺特定嘅時間啦，佢啲侍應呢會跳一啲嘅 K-pop 啦，咁就做娛樂大家嘅。入到嚟餐廳啦，餐廳環境都唔算話太過大嘅，不過咧台與台之間距離咧都足夠嘅，坐落去咧都算係舒服嘅。咁餐具方面咧都係用上一啲嘅韓國嘅一啲嘅傳統餐具啦，都係一啲嘅金屬嘅餐具咁樣，咁啊都係一啲嘅金屬碟啊、碗啊、筷子啊，同埋一啲嘅杯咁樣咯。咁最特別咧就係呢一個爐啦，呢一個咧真係原個炭爐去燒烤嘅喎，咁啊呢個真係好特別啦。餐牌方面咧都唔係話太過複雜嘅，有唔同嘅肉類咧俾大家燒烤啦。咁另外咧亦都有一啲嘅韓式嘅食物嘅，例如一啲嘅石頭鍋飯啊、大醬湯啊，有一啲嘅炸雞啊等等嘅食物。咁我就唔想點樣諗啦，跟住就可以喺大眾點評或者美團嗰度咧就買一啲嘅套餐。咁呢啲套餐都幾抵喎，100零蚊啦，其實都幾多嘢食噶。第一道菜咧就係燒一啲嘅蔬菜先嘅，咁啊燒咗呢啲嘅薯仔片啦，同埋啲嘅南瓜片咁樣嘅，跟住咧再會擺一啲嘅金菇去燒嘅，燒到咁上下，再放一啲嘅肥牛落去煮啦。咁成餐飯嚟講咧，都由個侍應啦去招呼我哋嘅，咁都幾好啊。咁我同太太都可以慢慢傾偈，咁同埋咧亦都可以慢慢品嚐啲食物，唔需要話一路食一路煮咁忙啦，亦都唔怕煮燶嘢。咁煮好咗之後啦，侍應咧就會將啲食物咧就擺上去碗嗰度咧，就俾我哋去食嘅。我就會用生菜啦去包住個肥牛啦、南瓜片同埋個薯仔片啦去食嘅，味道都幾清新嘅喎。生菜方面咧係可以無限添加㗎。說時遲那時快，個侍應好快換咗燒烤網啊，就放咗第2塊肉上去啦。呢一塊咧就係深順超級牛嘅橫膈膜啊！佢呢條最令我驚喜嘅咧，除咗食物之外啦，咁另外個燒烤網，平時咧喺香港啦個燒烤網啦，由頭食到尾咧都係同一個網嚟嘅，燒到黑蚊蚊嘅。咁佢呢度咧每食一道菜咧都會同你換一次網嘅，感覺上咧乾淨好多啦。咁個侍應咧亦都好細心嘅，咁啊每燒好嗰個嘅橫膈膜之後啦，跟住就會剪開佢啦，跟住然之後咧再會淋上碟嘅時間咧就會再剪細佢啦，跟住就會嘅夾上嚟咧就俾你去試嘅。我覺得咧呢個嘅服務咧都算唔錯啊。嗱，燒完又換網啦，咁啊呢一個咧就燒好咗嘅牛嘅橫膈膜啦。嗱，你望落去咧真係出晒煙啊，熱辣辣嘅。食落去嘅味道咧都算唔錯嘅，好香牛味嘅。肉質嚟講咧都唔係話太過韌嘅，都幾腍身㗎，亦都有肉汁嘅。咁個侍應咧掌握得好好啊，嗰個嘅燒烤時間。
哎呀，我講錯咗啊！原來咧呢道菜呢個侍應係唔會幫我哋整噶。你見到呢雙嘅巧手呢，就係我老婆嗰隻手啊。第3道菜呢，就係魚與魚手抓飯啦。咁我老婆呢，就將呢啲嘅材料啦、啲飯啊嗰啲嘢呢，就撈埋一齊呢，就整成呢啲嘅飯團啦。咁唔好睇少啲飯團喎，食落去呢個味道真係一流啊，幾好食噶。我唔係拆我老婆係啊，真係好食嘅。第4道菜呢，就係薄切五花肉，個五花肉呢，就調咗味嘅，咁同埋呢個五花肉呢，咁都幾薄嘅，好快熟嘅，咁啊差唔多熟嘅時間呢，侍應就將佢剪開啦，跟住就慢慢煮噶啦。咁其實呢，好快就會熟嘅啦，咁啊煮好咗之後呢，個侍應呢，就會夾翻上嚟啦，就俾大家享用嘅。第5道菜咧就嗌咗呢個嘅炭燒 Q 彈活鰻魚，咁呢個另外加落去嘅，咁啊套餐唔包嘅，咁就88蚊半條啫。咁如果大家中意食嘅，咁啊可以嗌一條啦，咁就168。咁啊個侍應都係啦，將個新嘅燒烤盤咧就換咗上去啦，跟住咧就準備咧就燒呢啲嘅鰻魚啦。呢一碟嘅鰻魚啦，咁就88蚊，大約有9件左右啦。侍應咧就將呢啲嘅鰻魚咧就放上去新嘅燒烤盤上面燒啦。如果你2個人嚟食啦，可以嗌一個168嘅2人套餐啦，再加埋88蚊呢一份嘅燒鰻魚，咁其實都食得幾飽㗎，咁夾埋都係200零蚊左右啦，都唔算話太貴。開頭嚟呢間餐廳呢，都係我老婆叫我嚟嘅，咁我開頭都唔係話太大期望嘅，咁就入到嚟試完之後呢，就發現呢間餐廳呢真係好出色啊，咁令到我真係喜出望外啊！咁最令我驚喜嘅，除咗食物之外呢，就係食完每一次就換一次盤，咁啊變咗呢，你感覺上呢燒烤嚟講呢，咁啊每燒一樣嘢都係比較乾淨，冇咁多碳屎嘅。加上有專人服侍啦，咁你又唔需要自己擔心燒燶晒啲嘢，咁其實都幾好噶。當啲鰻魚差唔多燒好嘅時間啦，個侍應呢就會將一啲嘅鰻魚呢就會飲上一啲嘅鰻魚汁啦，再繼續燒嘅。咁我就一半要鰻魚汁啦，另外一半呢就係魚味就可以啦。啲鰻魚終於燒好啦，咁個侍應呢就會夾起啲鰻魚啦，就俾大家品嚐噶啦。食鰻魚有其他配料跟嘅，有酸蘿蔔啦、鰻魚汁啊、紫菜啊咁嘅配料嘅。好啦，今日試一試鰻魚三食俾大家睇下啦。第一食就係原味咁食啦，咁啊乜嘢配料都唔加落去嘅。個鰻魚咧經過炭火燒咗之後咧，個味道咧十分之香啊。肉質嚟講咧好鮮嫩彈牙嘅，同埋咧最緊要係有肉汁啊。第二食就係用塊紫菜包住塊鰻魚食啦。咁呢個食法嚟講咧，會俾到大家2種嘅口感嘅。第一種口感咧就紫菜脆口嘅口感啦，再加上鰻魚好嫩滑嘅味道啦，咁十分之好啊個味道。第三食就係鋪塊酸蘿蔔打底，再擺塊紫菜上面，最後擺塊鰻魚喺面呢。咁呢個嘅食法啦，咁就會將3樣嘢夾起晒啦，一次過擺落口度食嘅。我開頭都幾抗拒呢一種嘅食法嘅，因為呢我唔係咁中意食酸蘿蔔，但係呢自從試完之後呢，就真係翻唔到轉頭啊！原來個酸蘿蔔同個鰻魚係可以咁夾㗎，好好食，我誠意推薦呢個食法。好啦，接近尾聲啦，個侍應咧好細心咁又換咗個燒烤盤啦，準備燒第2道菜。呢一個咧係咩菜式呢？就係一個嘅甜品嚟嘅，就叫做麵包雪糕。唔好睇少呢個嘅麵包雪糕啊，喺呢度嘅招牌菜嚟噶，人氣榜就佔呢個嘅第2位。燒鰻魚咧就第1位，麵包雪糕咧竟然可以排到第2位喎，睇下佢有咩嘅特色先。咁首先咧將啲麵包咧就擺上個炭爐度燒啦，燒到佢咧差唔多咧燶燶地，類似多士嘅情況啦。好啦，跟住咧佢就會將個麵包咧中間就解開，跟住就將啲雪糕咧就放入去夾住佢，就咁食得，十分之簡單呢個嘅食法。咁啊，但係唔知道點解會佔第2位咧？咁簡單嘅嘢係嘛？咁啊，好啊，試一試先。嗱，真係唔講得笑，簡單得嚟咧，原來係好好味喎。個麵包脆口，個雪糕又凍，一冷一熱啊，外脆內軟啊，俾你個口感十分之好啊！嗱，唔貴嘅，就咁單埋都22蚊嘅啫，呢個嘅麵包雪糕。2人餐呢，其實就包咗呢一份嘅麵包雪糕嘅，咁一份有3塊啦，咁啊大家咧可以慢慢嚟呢度嘅試下品嚐下啦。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咁請訂閱我嘅頻道，俾個 like 我，同埋介紹俾朋友啊！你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原動力，多謝晒。